OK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Bitside Channel 同大家見面啦。我哋節目主持人刨丁喺呢一集依然咧，我哋繼續請到我老友 David 丁啊。OK，你好 Sammy。咁上集我哋又講到即係前海嗰個發展對中小企即係嗰個有利，亦都有弊啦嚇。今集我想同阿 David 傾下咧，你作為即係中小企嘅會長啊嚇，咁你有咩具體嘅方案或者呢個平台譬如政策啊，或者係策略啊，點樣幫香港中小企啊？你有冇諗過？就其實咧，前海呢個平台咧，唔係一定話要佢哋做嗰個行業，即係佢哋好主打係譬如金融啊、現代服務業啊。咁但係如果你一笪咁嘅有10幾平方公里嘅地方咧，佢度亦都需要一啲其他嘅行業去支持嘅，去配套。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譬如當地可能到時會有好多專家去嗰度。咁你啲專家都要消費噶嘛，佢都要食飯噶嘛，佢亦都要需要一啲其他嘅諮詢嘅服務。咁咧呢啲咧就其實就好令到香港中小企咧可以有一個商機喺度。即係餐飲業啊，咁都可以喺度。係啊，咁咧就我哋個商會咧，其實我哋希望咧就喺內地咧就建立一個平台。咁呢個平台咧就可以俾啲香港中小企咧就去嗰度落生根嘅。即係會唔會好似個協調中心啊，或者 TDC 點樣去幫佢哋？即係成日講大門開咗，小門未開啊咁樣，即係申請啲牌照啊嗰方面幫佢哋手啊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咧而家香港嘅中小企嗱，因為內地咧佢嗰個程序咧就係梗㗎啦。咁但係點解我哋香港嘅中小企係去到有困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好多嘢我哋都唔熟悉。係啊，好多部門去申請呢啲。係啊，咁但係當地係要咁樣先可以申請到㗎嘛。咁變咗咧，如果我哋能夠做咗一個服務中心，或者甚至乎一個中心咧，即係一笪地方，譬如我哋租一座樓，係去容納一啲中小企去進場嘅。咁亦都係幫佢哋搞晒所有嘅牌照啊。吸晒所有嘅圖章啊，開晒啲門俾佢哋入去，咁就淨係加條鎖匙俾你，你一擰嗰條鎖匙入去咧就得㗎啦，就可以營業㗎啦。咁咧就會令到香港中小企咧就可以比較容易入去內地嘅市場。以往政府 CEPA 啊嗰啲嘢或者 TDC 呢方面仲係做得去唔到你所要求嘅，所以你先喺中小企商會個層面另外再搞係咪啊？嗱，因為 CEPA 咧其實呢個 program 咧係對香港嘅企業咧係有好處嘅，但係咧我哋係唔識得，尤其是政府咧就冇好充分咁樣利用，細化啦，可能係中央、香港政府咁兩個，但係去到每一個細節啊，就都未做得好。係啦，咁如果我哋係可以，因為站喺政府立場嚟講咧，佢亦都係好難。啱啊！好具體咁樣咧，就去幫我哋嘅。因為政府係只係個政策，同埋有啲 program 可以幫我哋嘅啫。咁但係你真正具體去做咧，就可能要我哋啲民間嘅商會啊，去建立一個平台啦。咁呢個喺政府，譬如喺資金方面咧，以前有啲中小企資金啊，或者係有啲發展，有冇啲資金方面係可以幫到你嘅？現有嘅政府資金或者啲基金啊嗰方面嘅嘢。其實咧，香港政府咧都有好多基金咧，就去幫助中小企嘅。咁而家有一個中小企發展基金啦，而家仲可以去申請嘅。咁而家最近咧，因為李克強副總理嚟咗香港之後咧，就話要就送份禮俾香港咧。呢個係其中一份禮物。咁香港政府咧就批咗10億。咁咧而家係叫做 BUD。咦，同啲觀眾講下 stand for 咩啊？呢個嗱 B 咧就係 stand for branding， 即係品牌發展。品牌發展。U 咧就係 upgrade， 就係提升個企業。譬如啲廠或者係啲服務業點樣？譬如我哋應用資訊科技都係提升佢嗰個流程啊嗰啲嘢。係啦，即係譬如一間廠咁，佢哋冇做開品牌嘅，咁佢可以申請個品牌去發展個品牌啦。咁佢哋都可以提升嗰個企業嗰個營運嗰個模式啦。
咁 D 咧就係呢個 domestic sales 係內銷。咁而家其實我諗好多人都講內銷呢樣嘢啦。咁就所以內銷咧其實係一個好 hot 嘅 topic 嚟嘅。咁但係你講就容易啫喎，你真係做，如果冇人去支援咧，係可能要使好多錢，使咗嗰啲錢之外咧，未必一定成功。咁過去好多例子咧，好多人都使咗好多錢，但係佢哋都係失敗，咁就最終咧都要翻返嚟香港。即係而家你個會有幾多會員啊？我哋而家接近1700個會員。但係香港有幾十萬中小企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都係希望就為多啲中小企服務咧，就令到多啲中小企凝聚一齊嘅力量咧，就而家好，我哋中國人最容易發展嘅就係內地市場啦。咁就希望幫到佢哋。同埋內地市場咧，大家知道而家譬如上一集我哋有啲其他訪問嘉賓，我哋訪問咗喜羊羊、灰太狼個導演啊，嗰啲電影亦都係中港合拍片，即係喺度出路啦。咁我諗中小企頭先聽完阿 David 咁講咧，其實好重要嘅就真係入會啦嚇，咁啊跟住由個會去帶動嚇，咁會唔會具體時間表啊？都會頭先講你嗰個，我覺得好好嘅 idea 啊，亦都要即係話已經有個大禮講翻嗰個 BOD 嗰樣嘢啦。會唔會即係盡快會有具體嘅行動啊？嗱 BUD 咧其實就而家已經可以接受申請㗎啦。由6月開始咧已經可以接受申請。咁咧如果站喺一啲商會咧，即係團體咧，就可以申請到500萬。每一次申請500萬。如果你唔同嘅 program 咧，可以申請幾次都得。咁就另外咧，企業咧自己咧，亦都可以申請，最多可以攞到50萬去發展佢自己嘅事業。就唔係一定喺前海嗰度用嘅喎，其實。唔係㗎，係喺全國各地都可以用呢個。咁變咗，希望你盡快可以嚇，即係有行動幫到我哋啲中小企啦，呢度申請呢個基金嚇。其實我哋個商會咧，而家已經喺度計劃緊咧，係喺中國設立一個中心。就希望幫到我哋啲中小企。我哋呢個中心咧，將來可以譬如零售啊，或者服務業啊，甚至乎一啲諮詢嘅行業咧，都可以入去呢個中心嗰度去發展嘅。咁即係成為一個小香港咁樣。好啦，我諗咧，即係意猶未盡嚇，因為香港講中小企嘅最影響好多，即係幾十萬嘅企業裏邊，再有咁多僱員嚇。所以咧，預咗下一集，我哋再揾 David 上嚟，同我哋再關於講下香港中小企嘅其他點點滴滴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同大家講拜拜先。OK，多謝你 David。拜拜。OK，拜拜。